度開，仲話唔夠勁嘅。得，睇住我喎。唔係啊嘛，呢邊啊，龍哥，睇住我喎。寶仔嚇，睇住我喎。睇到，係嘛？你都睇住。睇埋呢邊啊。唔好笑啦。喂，新郎，有經理。拍到，拍到。好，啲人有清楚。都話快咯。我知。爭少少。執實個尾俾你啊！但係直上咧頂2級嘅，你要挨左少少或者挨右少少。係啊，挨左啊撞嗰邊，挨右撞呢邊。係啊，但係正宗位係頭碌頂尾碌。好，呢時，啊，應該紅晒啦喂。係伸進車頭，係俾勾，係俾勾，成日俾埋嗰啖啊嘛，上得最靚係你㗎啦。係冇啦冇啦。
唔舒服。乜嘢啊？好難頂㗎真係。啊？嗰啲啊飲落好難頂㗎。即係如果我唔係就暈咧，我都唔撚會攞。哇！唞唔到氣。即係阿蘇嗰邊。係阿蘇啲沙頭嗰啲唔得㗎，有一級仔。唔係嗰度起到步啊！啊，你可以好埋嗰條。